爸爸同你玩就唔喊啊！喺度笑啊！啊！一認得爸爸媽媽。上次有人送咗個 BB 仔聖經啊，我諗佢暫時未睇得住咧。我得閒睇下，遲啲先俾佢啦。買一本好靚嘅 BB 仔聖經啊！徐牧師都送咗本俾佢啊 ！BB 仔聖經啊！係啊！唔知係咪嗰本啊？我哋有同佢。我影個封面睇下先。如果有多，可能要送俾第二個啦。有幾？不過佢而家暫時未識睇嘅。都讀俾佢聽，我哋都讀啲 BB 故，即係聖經故事俾佢聽。咁細個讀俾你聽啊？係啊，佢中意睇嗰啲畫面啊嘛。佢睇到㗎？佢睇到晒㗎啦，而家。佢睇到有啲影像㗎啦。你唔明白另一件事嗬？係啊。佢睇到好似而家你睇到啲嘢係嘛？睇到晒㗎啦。啊！寶寶，好靚仔啊！寶寶好靚仔啊！